個速度好靚，甚至慢翻少少都得嘅。係，總之你覺得呢個步伐係輕鬆唔攰嘅，你覺得 OK 可以繼續。呢個5分廿幾個路嘅。係啊，我估計去到5K 度，我揾個廁所同埋除埋件內膽。好。係啊，不過你唔一定要等我，會追得翻嘅。冇問題。不過等啲人疏啲先。目標係臨到37至40K 都有力上到車。